啲年輕啊，當然有啲朋友咧就同我差唔多，或者比我大啲，睇唔出嘅，睇唔出嘅，呢嘢睇唔出嘅，未必㗎嚇。咁咧就首先多謝晒大家嘅光臨啦。今日嚟都嚟咗啦，不如我哋盡情咁去享受今晚嘅演唱會好嘛？首先嚟嗌一聲俾我聽下先。首先我講下嗌有咩好處先嚇。嗌第一可以釋放你自己心裏邊嘅唔舒服啦、唔開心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同人打交，或者唔好同人嗌交嚇。因為相嗌唔好口嘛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咧，你就咁喺呢個場館入邊嗌咧係冇問題嘅。你嗌咗之後咧，唔使急住講。嗌咗除咗可以抒發自己嘅唔開心或者唔舒服之外咧，嗌咗咧個人會醒啲嘅。我哋一齊嚟盡情咁嗌一次好唔好？